蟲草花茶提高免疫力、補肺氣、補腎氣。有關呢個蟲草花嘅功效同埋宜忌，請看另一條短片，本片說明有連結。天氣轉變、季節交替嘅時候，蟲草花茶能夠有效舒緩鼻敏感同埋呢一個嘅氣管敏感。4g 蟲草花，6g 乾桂圓肉，擺落個杯度啦。用少少熱水將佢沖洗一下，然後再加入250ml 嘅滾水，蓋好，焗20分鐘，咁就可以飲用啦。